親愛主，你提醒我哋，當身邊混亂同埋唔公義嘅事增多時，人嘅愛心好容易因疲累或者失望就漸漸冷淡啦。求你保守我哋嘅心喺關係衝突、社會對立或者自我保護嘅氛圍中，幫助我哋唔讓心變得剛硬麻木，賜俾我哋堅持去愛嘅力量，依然願意體諒、饒恕同埋伸出援手，讓我哋唔憑眼見嘅環境，而係憑着你嘅應許，學習忍耐同埋信靠，喺呢條路上堅持到底。